大家好，我係布巴。布布今次好開心獲得Catalog 旗下品牌 Fetelo 嘅邀請，試食佢哋嘅新嘅三大王牌嘅產品，分別就係極效王牌嘅磷蝦粉啦、蟲草 CS4 嘅免疫配方啦，同埋 NMN 嘅活力重生配方。咁今次我就特別想推介極效王牌磷蝦粉俾大家試一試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狗其實係唔可以自行去製造 Omega 3嘅。咁而 Fetelo 嘅極效王牌磷蝦粉正正就能夠補給翻所失去製造唔到嘅 Omega 3啦。咁食用Fetelo 嘅極效王牌磷蝦粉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只需要就係打開佢一細包，然後就倒晒一包落你嘢食度，咁然之後就可以俾狗去食噶啦。咁布布本身對海鮮都其實就普通嘅，咁但係佢一聞到好香嘅蝦味即刻急不及待要行埋嚟試下，睇下究竟咩嚟。咁佢初佢都會係嘗試下先，但係啲蝦味真係好濃烈，好香好香，真係連我人都想食埋一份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個係狗嘅產品啦，咁但係留翻俾布布去細味品嘗啦。咁可想而知極效王牌磷蝦粉嘅成分一定蘊含全面嘅營養，確保有最優質嘅 Omega 3。而喺布布食得咁開心嘅同時，我亦都好開心Fetelo 嘅極效王牌磷蝦粉係能夠為布布為亦得所有狗提供到8大全方位嘅健康好處，包括就有例如布布作為柴犬，經常都好擔心嘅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嘅關節問題啦，同埋佢哋嘅皮毛健康問題啦。咁正正就能夠補充到軟骨，潤滑到關節嘅，同埋亦都能夠保持到皮毛嘅健康啦。而極效王牌磷蝦粉亦都可以改善到淚痕，維護到視力，令到我哋狗白內障嘅機會都少啲啦。同埋可以強化心臟機能，咁我哋嘅狗亦都可以長命多啲，長命百歲啊嘛。另外亦都可以增強排毒代謝，咁去便便都亦去得靚啲啦。仲有可以保護腎臟功能，同時亦都可以維持腦同埋神經嘅健康。最重要係咩啊？就係提升免疫力啊嘛。咁變咗我哋帶狗出去玩又好，去邊都好都少啲擔心，唔使驚佢會病啦。Fetelo 嘅極效王牌磷蝦粉係適合狗同埋貓貓一齊去食用都得嘅。咁大家見到布布食得咁開心，食到飯碗都舐到乾乾淨淨，反晒光領晒咁樣，係咪好想試？DM 我哋或者留言我想要，我就會俾個優惠碼你。咁快啲去買俾你哋嘅主子試下啦！